阿基基，你今日你嚟要啲乜嘢？快啲講。尋尋，我要你哋嘅巡航導彈，你咪答應過俾巡航導彈俾我嘅，我而家要啊！巡航導彈，我幾時答應過俾巡航導彈俾你啊？巡你老母！阿基基，你條死蠢，你要乖啲，唔好扭計，你快啲割地俾丁丁佢啦，咁咪就可以唔使打仗，大家和平咯。你要乜嘢巡航導彈啫？如果你要，我咪喺嗰個羅里島揾幾個肉彈俾你翻去有交代咪得咯。你老母，你條粉腸，你講乜溝嘢啊？你咪應承過俾巡航導彈俾我嘅，你而家係咪反悔啊？講咗俾我，而家又唔俾啊？你老母唔俾又點樣啊？你咬我啊！基基，搞震，冇得瞓。你而家搞嚟搞去都一樣係仆街噶啦，你打唔過丁丁噶，不如你早啲割地俾佢就走人啦。你老母，你害 Q 死我！我叫丁丁公開你喺羅里島嘅照片，你等死啦，仆街！